集中精神，氣泡頭盔。好痛啊！好慘啊！竟然要我掘窿，難得放假想唞下都唔得。翻嚟啦！俾媽媽知道我而家先翻到屋企，咁就大件事啦。係咁咋？原來又唔記得做功課，俾人罰留堂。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提住你噶，放學翻嚟就要即刻做。我明啊，我真係明你講嘅嘢噶，我又即刻坐埋張書台度噶。不過我一坐低冇幾耐就，好難做啊！幾時有茶點食呢？不如出去玩陣先。好想睇下漫畫啊！有太多其他嘢想做，都係等自己冷靜下先做功課啦。結果就變成咁。你呢種情況係缺乏集中力。你講得啱啊！我希望自己可以集中啲啊！想提高集中力嘅話，最重要係識得呼吸，時刻保持冷靜，然後深呼吸。呢啲方法唔啱我嘅，一定有更加好嘅方法。真係冇你收啊！咁嘅話，集中精神，氣泡頭盔。當你要做某樣嘢嗰陣，只要戴咗呢個頭盔，就會完全投入去做，做到停唔到噶啦。真係嘅？嚟啦，坐埋書台度啊！試幾多次，結果都係一樣噶咋。咩聲都聽唔到。除咗功課就冇其他嘢。好啦，我要做晒佢。你個大雄啊！翻到嚟屋企唔使講聲嘅咩？係啊，佢做功課做到好投入啊！係啊，少有喎，可能轉頭就唔係咁嘅啦。係咁，試下佢啦。大雄啊，呢本漫畫真係好好睇噶，快啲睇下。吓，真係唔理喎。有茶點食啦，食啦。你唔食啊？咁媽媽食晒佢啦。睇到啦，冇嘢可以令佢分心噶。繼續俾心機啊！已經全部做晒啦喎！唔該就全部做晒啦！我竟然可以咁快做完功課，集中力呢樣嘢好犀利啊你！係啊！喂，多啦美，我知道啦。我有啲事要翻去未來呀。咁好用嘅嘢，梗係要攞去幫多啲人。真係好攰啊！點解笪地可以咁硬噶？搞到我條腰咧都開始痛。係喎，高爾夫球比賽直播就開始啦，希望趕得切做之前掘完啦。好啦，集中掘啦！加油啦，爸爸！集中精神做一件事太好啦，係喎，去搵靜香先，可能都會幫到佢啊！我諗差唔多啦，係時候要開翻場演唱會啦。我冇啊，你開嚟梗係好啦。大
雄，弊啦！如果俾佢哋搶走咗，咁就麻煩啦。佢收埋咗啲嘢喎。咩嚟㗎？唔好過嚟啊！唔好啊！咪走啊！捉到你啦！係螞蟻？做咩啊？啲螞蟻有咩唔妥啊？哦，咁大塊餅都可以搬得喐㗎？喺邊處啊？呢嗰度啊，喺邊度啫？我見到啦，係咪啊？犀利啊我！哦，究竟想搬去邊度咧？唔好睇螞蟻細細隻，佢哋都有啲本事㗎，一於睇下佢係點樣搬塊餅去蟻竇咯。絕對唔可以錯過啊！咁就搞掂晒啦。吓，集中精神做嘅嘢。係啊，有咩好想集中精神一口氣做晒佢㗎？啊，有啦，冇記錯，就係呢樣啦。你想織冷衫啊？上年就開始織噶啦，因為冇恒心織落去，咪拖到而家都未織好啦。就交俾我啦。好啦，要織好佢。喂，靜香啊，你睇下我，好犀利嘅集中力啊！等我周圍去幫更加多嘅人先得。集中，集中。要2份炸豬扒定食，收到。邊切得咁慢㗎？專心啲啦！我會㗎啦。諗唔到點收尾。老師啊，再係咁就趕唔切交稿㗎啦。好啦，集中精神諗劇情。老師，今次靠晒你啦！大家係咁咪幾好？嚟啦！有冇人想集中精神做嘢㗎？過嚟睇下啦！我要溫書考試，幫下我啊！我想劍術再進步啲，我要考試。知啦，唔該大家排隊先啦。練衫啊！你做咩咁夜先翻到嚟㗎？我周圍去幫咗好多人啊！我覺得自己今日過得好有意義啊！你用完呢個之後，有冇吉爆個頭盔啊？要㗎嗎？只要一日戴住個頭盔，都會一直做同一件事，唔會停低㗎。佢一直練琴練到而家。我咁樣畫又得，咁樣畫都得。佢集中精神做緊咩啊？咪就係諗緊個故事咯。咁唔通？啲螞蟻已經走晒咯喎。不過都要繼續喺度觀察。哎呀，頭先我喺度做緊咩啊？塊餅去咗邊啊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靜香好對唔住啊！發生咩事啊？爸爸，爸爸，唔記得咗添。唔好再滾啦，爸爸！有冇聽到一下怪聲？我哋間屋冧啦！你咪快快啦，大夢！點會咁嘅？我哋間屋冧啦！高爾夫球比賽直播開始啦！